嗨，哦呼，今日同大家玩 Pokemon。係百變怪啊！咁今日操作嗰個呢，就係阿包嚟嘅，全程都係佢撳。得意啊，佢瞓緊覺啊！佢瞓幾耐㗎？你不如試下撳下個掣，睇嚟你仲有啲攰喎。哇！早晨啊，你瞓得好冧喎。哦呼，哦，你揾緊嘢喎，揾緊咩啊？我揾緊我嘅人生啊！我係圖鑑啊！佢有鏡頭嘅喎。係新型號啊！呢個係你曾經住過嘅城鎮啊，好靚嘅地方喎。呢個嚟張相睇起嚟俾訓練員摸得好開心喎。哇係！咁記唔記得呢個訓練員啊係點嘅人啊？佢係個女仔嚟嘅，好靚㗎。紫色嘅成隻，係啊，好似個阿凡達咁樣嘅。佢正常㗎。O.K. 係個阿凡達嚟嘅。唔係咯，我試場變身啊！你用呢個樣出去冒險啊？係啊！哦呼！哇，係牧場物語嘅視覺啊！係 Minecraft 啊！所有嘢都爛晒㗎。咁同動心有咩分別？咩啊？動心啲嘢冇爛晒㗎，你都要開荒㗎嘛？係牧場物語先爛晒㗎咋。呵呵呵，今日畫到寶啊！呵呵呵，按 L 推呢個 L 就可以行。 B，OK，火影跑。咩啊？有邊個喺呢度啊？巨饅頭，竟然有人類喺呢個地方，諗唔到仲有人類存在啊！總覺得怪怪地嘅。呢位閣下真係人類嚟嘅？唔係啊！咩啊？原來係百變怪啊！呢個變身變得好奇妙啊！偵測到百變怪，即將使用呢個輔助電池啟動。咩嚟㗎？哦，呢個係咩聲音啊？喺邊度發出㗎？哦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！啊，有圖鑑啦你。仲有得自拍㗎。哦，呢個係好耐之前我執到個寶可夢圖鑑啊。好殘舊啊！我執嘅時候佢已經係好殘舊㗎啦。本來以為壞咗嘅，但係你嚟到佢就開啟咗啦。原來巨饅頭係隻拾荒者。呢個圖鑑你就攞住啦。反正我都唔知佢點用嘅。話說回來，
你變成呢個你變成人類呢個真係有幾次喎？加上你攞住寶可夢圖鑑同寶可夢訓練員一樣，唔通呢個樣就係模仿你嘅訓練員？叮當，冇錯啦。咁你同嗰位訓練員一定係好好嘅關係啦。係啦，嗰位訓練員有冇幫你改名啊？冇錯啦。係啊，包包聽起嚟呢個名好有意思喎，不如叫做叉燒包喎。不過人類同寶可夢通通都唔見蹤影之後，都過咗好耐啦。咁你呢？你係咩嚟㗎？而家竟然會突然間遇見變成人類模樣嘅寶可夢喎。寶可夢呢？唔通閣下唔知道呢一帶嘅地方而家變成咩樣咩？好啦，跟我嚟啦。Willie 又學得幾快喎？媽媽，你試下行翻過去。我遇到好窄嘅地方，佢可以變細。你行埋去啊！你變翻會啦，回復你本來嘅真面目啦，百變怪。解除封印。佢去咗邊啊？佢去咗邊啊？佢叫你跟住佢喎。呢一帶過去雖然係好多人類生活嘅城鎮，但係而家變成呢個樣啦。草同樹都冇晒。我見到 Pokemon Center 爛咗嘅喎。曾經到處都可以見到人類同寶可夢㗎，而家完全冇晒啦。閣下之前究竟係喺邊度？我見到 Pokemon 喎。又係有隻車厘龜。呢個瞓低嘅唔係寶可夢啊！一齊過去啦！嗱，我肯定支持佢都喺度嘅。水，我想飲水。隻車厘龜就嚟乾啦。有冇辦法幫幫佢呢？車厘龜個頭上面有泡泡。如果 Pokemon 有嘢想講呢，佢個頭就會有泡泡啦。車厘龜好頭痛喎，幫佢按摩先。咩回事？一滴水都冇啊！無論幾多水都可以噴出嚟。邊隻咩啊？如果有另外一隻好充足活力嘅我就好啦，即係佢要水啊！吐啖口水俾佢。包包新學識水槍啦，大鑊啦！真係覺得變身差有啲嘢。你可唔可以幫車厘龜？佢係十字形嘅喎，佢噴水。我救命恩人啊！救命恩怪啊！小龜寶可夢，當從水面噴水，會從水面噴水嚟攻擊獵物。當遇到危險嘅時候，會將手同埋腳縮返入個殼度保護自己。即係邊度見到嘅？睇嚟個圖鑑仲可以正常運作喎。只不過我最後一次見到寶可夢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啦。呢個圖鑑或許再派唔到上用場。點會啊？唔係，呢個剛才為止嘅情況啫。原本以為呢個世界上得返我㗎啦。
咁自戀嘅隻嘢。都幾咩啊？但係今日突然見到你哋，呢個令我心中燃起個希望啊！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，燃起我心中一團火，多事錯。話說佢哋之前究竟喺邊度啊？唔太記得。喺乾淨嘅池塘附近瞓覺，但係發醒翻咧，自己瞓咗喺呢度啦。重生穿越，唔通瞓太耐啊？不如你成日唔好咬我隻腳趾好唔好啊？唔該你。真係耐人尋味嘅。呢一帶已經一片荒蕪，根本乜都睇唔到個池塘，睇唔到。嗰個咧？邊度嗰個啊？呢個咯。唔係嚟嘅，水都冇得啊！真係啊，唔好理呢啲先。你睇嗰度好似長出草喎，係咪因為你淋咗水啊？好勁啊！好犀利啊！哦，原本乾真真嘅地面的確係變咗生機勃勃啊！只要呢度就好似翻到之前咁樣。阿包包，話唔定你擁有啲咩神奇嘅力量。咩啊？其實隻車厘龜都識噴水㗎，點解佢唔幫手噴呢？因為佢暈低咗咯，佢噴咗啖水咯。佢而家咪醒翻咯。不如咁啦，你可唔可以幫呢一帶嘅地面灌下水啊？唔可以。贊成啊！淋花啦。佢咧唔係正方形咧，對牧場物語嘅玩家係好唔友好咯。將四棵綠草附近，將四棵綠草相鄰擺放成為草叢，就會適合小型嘅 Pokemon 現身㗎啦。OK。我真係懷念啊！以前呢一帶都好多呢啲草叢㗎，望住啲綠色嘅草叢，好似佢哋隨時都會返嚟。係奇異種子啊，好得意啊 Hello， 好高興認識你啊！呢個草叢雖然好細，但係感覺好正啊！人哋最中意生活綠油油嘅地方，有好多葉同花嘅地方。種子寶可夢從出世開始喺個背脊就有一粒種子，隨住身體變大，種子都會變大㗎。拜拜，我哋做咗朋友啦。我話包包，自從見到你之後，啲 Pokemon 好似都嚟晒啦。你身上面果然有神奇嘅力量啊！請問你可唔可以都繼續幫 Pokemon 打造合適佢哋生活嘅環境呢？咁樣一嚟，話唔定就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噶啦，充滿好多 Pokemon 嘅世界噶。只要赤川俾我繼續淋水，我就可以幫你噶啦。唔得喎！雖然我都會幫忙，但如果遇上你唔識嘅嘢呢，你過嚟問我啦。不如你實際啲幫我一齊淋水。如果見到頭上有泡泡，即係佢有嘢煩，你有咩煩啊？呢一帶嘅土都乾淨淨，啲草都枯晒，同以前唔同。唔該你啊，幫佢淋下水啊！希望呢綠油油嘅地方可以多啲啊！如果你可以嘅話，就講樣嘢俾我聽。都話要淋水噶啦。哦，咁加好啊！望下佢願望清單啊！
就係淋水咯。用水槍用10塊菇地恢復㗎。因為百變怪你幫手淋水，而家綠油油嘅地方變咗好多啊！多謝你啊，唔使客氣。為咗多謝你就教下你我嘅招式啦。我得，嘻嘻，呢個招式就叫做樹葉啦吓，唔係叫藤鞭絕招咩？巴洛比亞係藤鞭嚟嘅。包包使出變身，喂！打我做乜鬼？包包新學識家暴啊！學識樹葉啊！向住對，其實呢一個咧係向住對手發射葉嘅，但係如果你用咧，地面好似會生草噶。我估一定係咁用噶，比較合適。咁睇嚟就可以將嗰4塊草可以掹埋一齊，變再大啲9格草。問問你啊，可唔可以住草叢啊？歡迎光臨。好耶！呢一帶可以收集到嘅食物唔多啊，嚟到嘅 Pokemon 可能都會肚餓㗎。樹上面成日都有蘋果跌落嚟，如果你執到，可唔可以分俾佢哋啊？佢哋一定會好開心㗎。你得2個蘋果就好似得返。將 X 打開4個，送俾佢哋。謝你龜，百變怪你拎住啲咩啊？唔俾，咁啊？俾你啦，我可以收低啊，好開心啊，多謝你啊！佢收又唔係食。哇！佢係咪等緊我俾佢啊？好尷尬啊！如果我唔俾佢，佢嘆氣啊！得啦得啦，俾你俾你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唔通禮物好假啊佢？你中意嘅 Pokemon 變咗好假。佢好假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唔通係禮物？俾你㗎。真㗎！哇！好開心啊！開心，你同我食咗佢啊，唔該。好啦。佢唔使食嘅原來。本身會以為得自己一個孤零零，不過包包多得你 Pokemon 好似翻緊你啦，太過感激閣下啦。嘻嘻，我準備咗個禮物俾你啊，得得。係一粒木啊！月點啊？擺唔落。哈哈，呢個唔係俾你擺落書包行嚟行去㗎，呢張叫凳，係喺人類攰嘅時候呢，就坐喺度休息嘅道具。閣下一直用人類嘅模樣周圍行嚟行去，咁咪好適合你咯。就係喺好耐之前，我真係同人類生活過㗎。嗰陣時啲人都係用呢張凳，好有回憶㗎。佢對我嚟講有啲細，咁我就送俾你啦。你要愛惜住嚟用啊！包包使出草力，拎住我。哇！吞咗張凳喎！閣下有冇聽到我講嘢啊？佢係咪用嚟食㗎？冇諗到閣下可以用草力將道具放喺個身體入邊，真係方便啊！咁啦，不如你將張凳擺喺周圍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想擺遠啲都唔得喎。
嚟啦，坐上去睇啦，坐上去俾我睇下。點啊？點啊？好耐冇講過咁多嘢，有啲攰，好凍，太陽落山啦，都有啲凍啦。話說人類印象中人類會用方便嘅道工具嚟捱過嚴寒。化身為 Pokemon 閣下好似更加擅長，比起變身成為 Pokemon 閣下好似更加擅長變身成為人類喎。如果係咁講，話唔定閣下都會好似人類咁識整道具㗎。哈哈哈！如果閣下可以用呢一分力量咁樣將呢一度變成 Pokemon 中意住嘅地方，咁就好啦。好似扭晒。你可唔可以嚟啊？我發現咗一個奇怪嘅嘢啊！唔知係咩呢？不如你跟住佢去睇下咯。得，睇過啲先。耶！皮鞋咩嚟㗎？你覺得係咩呢？我覺得佢係用嚟瞓晏覺嘅床啊！呢個係工作台，有材料單就可以整嘢㗎啦，咁似動心嗰個，但係其實都係一樣呢。哇哦！原來唔係用嚟瞓晏覺嘅台嚟㗎，嘅床嚟㗎，唔係因為我覺得打開咗好似更加適合瞓晏覺。我佢夾住咗啲嘢。我得咗呢個木製品簡易材料單，用材料單做嘢啦，似乎可以整啲令驚凍嘅寶可夢可以取暖嘅道具哦。火把？我有喎，係。第一次完成，佢呢個第一次完成個第一次完成呢，好有 Mario 嘅 style。我得一個，好犀利啊！如果問博士嘅時候，佢就會知啊。博士，巨曼騰好聰明。啲藤蔓又亂糟糟，你唔覺得好似博士咩？佢邊一度似博士啊？佢成個哈利波特咁樣都唔似。有冇機會我似博士多啲啊？我擺喺度啊！好啦。呢樣嘢嘅火堆啊，可以令到四圍又亮又暖嘅道具啊！火仲未着，我話要火啊！不過靠我哋生火真係好難啊！啊，有噴火嘅 Pokemon啊，不過佢好似唔係附近。你有噴火嘅朋友，佢住喺邊㗎？百變怪，你唔係幫人哋做咗草叢咩？好似咁樣嘅地方啊！我再做一片草叢。我做咗好多片嘅咯喎，啱啱。啊！做好咗，係啊，我做好咗㗎啦。有咯，呢度未？哇哦！希望條尾啊，掂到有辣傷啊！佢仲喺啲草度，咁佢會避開緊啲草咯咩？以前有朋友踩到我條尾，好似我仲俾佢鬧，好燙，好熱，好熱，好辣，好辣，好辣親啊！熱辣辣，熱辣辣，熱辣辣，好熱好熱。明明我都好痛，要從嘴入邊噴出火嚟啊！噴
火，我哋就係要火啊！如果小火龍活力十足，佢尾巴前面嘅火就會，佢尾巴前端嘅火焰就算少少淋濕都唔會熄㗎。咦，咁我咪可以向佢噴水啊？你咪有啲咩邪惡嘅思想啊？幫火堆點火好簡單啫，帶我去火堆嗰度啦。小火龍會幫忙點火，好似燒緊一句饅頭。咪係咯，佢點着咗啦！小火龍，多謝你，好溫暖啊！個天越嚟越黑啦，今日休息先啦，多謝大家。係啦，閣下一直維持住人類嘅模樣，咁就係好想同嗰個人見面，冇錯啦。我以前即係好耐以前呢，都有一個同我一齊生活嘅人類啊。無論係人類定 Pokemon 咧，都好中意嗰個人噶。咁嗰個人去咗邊啊？我唔知啊，不過我有個諗法噶。多謝有你建立咗適合 Pokemon 住嘅地方 ，Pokemon 都變得越嚟越多，所以 Pokemon 都翻嚟啦。我諗人類都係咁樣噶，只要呢個世界好似人類同埋 Pokemon 一齊好開心嗰陣時嘅樣咧，咁佢哋就一定會翻嚟噶啦。好啦，好唔容易有咁多 Pokemon 翻嚟，我就喺度講以前嘅事啦。好耐以前，我仲係個小朋友，人類同 Pokemon 係互相幫助噶。喂，你哋有冇聽噶？冇。佢好似嗰啲咧俾人棄養嘅貓貓狗狗咧。睇嚟你醒咗咯喎，我瞓覺啊！打算今日開始調查相關人類嘅線索啊！遇見到你就燃起心中嗰線希望。喺嗰度有一棟人類打造嘅建築，雖然佢睇嚟好殘舊㗎喇，不過都打算調查嗰邊先。可以嘅話，你都過嚟幫手啊！話唔定嗰度有啲咩有用嘅嘢。好啦，咁就玩到嚟呢度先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。我哋下條片下集再繼續探索呢個人類嘅地方啦。拜。